第一季呢，我哋就會喺威爾斯醫院就成立胸痛中心，令到我哋嘅冠心病嘅服務呢就係更加好。對呢個成個冠心病嘅預防啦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冠心病嘅成因，我諗我哋可以分兩大類啦。唔可以改變嘅因素咧，包括例如年紀啦，人會越嚟越大啦，男性啦，家族病史啦，呢一啲係一啲唔可以改變嘅成因因素嚟嘅。有啲係可以改變嘅因素，例如三高啦、吸煙、肥胖呢一啲等等咧，都係一啲可改變導致到冠心病嘅成因。好，有啲病人咧，如果心口痛持續嘅，心口呢個位置啦，咁有時可能會即係影到下巴、膊頭啊、背脊等等咧，咁呢啲都係呢一啲心肌梗塞嘅症狀。咁有啲嚴重嘅話咧，會痛到話飆晒汗啊、作嘔啊等等嘅情況嘅。咁亦都有啲即係非典型嘅症狀啦，例如胃痛啦，可能有啲就話氣喘咁樣啦。咁總之咧，如果你係個症狀咧係前所未有嚴重嘅，咁都需要嚟睇醫生。咁咧就有啲市民心口痛咧，就可能會話想睇定啲先嚟睇醫生。咁但係咧呢個做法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唔正確嘅。心肌梗塞咧，其實每一分鐘咧個心臟肌肉都會開始壞死㗎啦。我哋希望咧就越早去診治同埋治療咧，就係先至係最緊要嘅。我哋亦都喺社區入邊咧，就譬如推廣一啲嘅健康教育啦。咁咧就係譬如喺1月4號啦，我哋喺沙田健康日嗰度咧，咁亦都會有健康講座啦。咁同埋一啲攤位遊戲嘅。咁咧就攤位遊戲咧，就都可以用一啲遊戲嘅方式啦，去解釋一下同埋介紹一下即係冠心病嘅情況啦。咁其實好多慢性疾病咧，的確控制飲食同埋運動咧係可以幫助改善病情嘅，但係單單靠呢啲咧就係唔足夠嘅。咁所以我都想喺度再呼籲大家啦，記得要跟住醫生嘅指示食藥，就唔好話因為驚啲副作用咧就自己去停藥或者減藥。咁如果真係唔舒服啦，咁就可以同醫生講，醫生係可以幫你調整你嘅藥物㗎。如果萬一未到覆診，你已經唔夠藥食咧，你就要同翻診所啊或者藥劑師講，我哋就盡快去幫你配翻。HA 高裏面都會有大家驗血啊嗰啲嘅報告啊，同埋你自己都要做記錄，譬如你量血壓啊等等呢啲嘢咧，你記錄咗之後咧，覆診嘅時候同醫生去傾咧，再睇翻你自己嘅治療目標。幫到嘅，咁個資訊都多咗好多，因為自從自己通完波仔之後咧，都自己上網睇好多呢方面嘅嘢，再參加埋呢啲講座咧，就多認識咗咯，同埋呢啲都係專業醫生更加好咯。